咁咪影背脊。有冇感應啊？聲 whatever 咧，記得唔好理 ，OK， 係啦。大家咧，如果有啲咩懷疑問題，分咗組行遠咗，要揾翻對方嘅話咧，麻煩大家攞一攞你哋有全部有晒許諾電話㗎嘛？如果冇許諾電話，有我電話㗎啦。如果有任何問題，打電話俾我同許諾。如果有signal收到嘅話 ，OK。咁 and then 如果冇問題嘅話咧，麻煩依家大家將自己嘅 belonging 收拾好。咁燈籠咧，麻煩咧大家幫手一齊拎一拎。咁我哋咧會去到下一個景點，都會再用燈籠嘅。咁依家我哋就會向第二個景點出發。咁我會喺度講埋第二個景點嘅地方啦。第二個景點咧，我哋係會去呢一個紅梅山莊嘅。咁紅梅山莊咧就一間荒廢咗嘅住宅，一個別墅嚟嘅。咁我哋去到嘅時候咧，亦都會去做少少嘢。咁嗰個地方咧，我哋會希望大家用相機去揾低一啲物件，大家覺得奇怪嘅一啲物件。咁而我會俾一個詞語大家嘅，就係案件。好啦，咁顧名思義就大家去諗嗰間屋發生過一啲咩案件啦。咁然後對照翻我哋聽翻嘅一啲傳言，又或者一啲故事咁樣啦。係。咁頂咧。另外咧，麻煩大家咧記得一樣嘢，頭先咧俾個詞語大家咧係發光同埋墓碑呢兩個詞語，我唔知道大家有冇 find out 到啲乜嘢出嚟啦？有嘅話咧，我哋會去到山頂球場嘅時候先再做一個總結嘅，好冇？咁依家一路直行，我哋會去行到咧中間會經過一條屋村嘅，即係公屋嘅屋村，再過我哋先我哋會喺公園即係公屋嘅屋村度停一停。
可能 rest 5分鐘，我哋會再行另外一段路，就去呢個紅梅山莊嘅。咁大家有冇問題？冇問題嘅話咧，一陣間大家都係盡量保持一個單行咁行呢條路，因為咧其實頭先大家都上過去，都仲有我哋仲未離開呢個墳場範圍嘅。咁希望大家咧個電筒唔好亂照啦。過咗墳場範圍之後咧，亦都會入翻民居嘅地方嘅。咁所以大家希望都保持安靜。OK。咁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咁我哋盡快收拾下啲物件，我哋盡快離開呢個地方啦。多謝晒。